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香港發哥嚟到咗日出康城嘅領都。今日人哋嘅尋寶遊戲未開過嘅，裡面有張卡嘅，俾大家玩尋寶遊戲。而家我行到日出康城領都嘅第五座，向前行。大家記住向前行啦，繼續向前行。我會繼續向前行。一直向前，一直向前。好啦，觀眾，你行到一半中間嘅位置，你就可能見到呢個嘢，見到呢個嘢就一直行，就一直行，好快到。發哥會送個尋出機。呢個係我已經開過啦，我開咗一個古天樂看先咯，最期待嘅 T 恤。好，繼續。順利，下次你要記得快啲攞，你唔攞嘅話就可以平攞。行到呢個，行到去呢度，之後呢度。就一直行，即係直行到㗎啦。好，各位觀眾，見唔見呢度呢個位置？呢度見到有個 lift 嘅，我哋呢個斜呢度。好，而家落嚟，斜路慢慢落，冇跟住。好啦，入到嚟斜路之後咧，當然入到嚟斜路之後。尋寶嘅，之後見到呢個櫃啦，入到嚟我就會將呢個嘢大個將呢個咁大支咁大支喺呢度見到櫃嘅呢位係櫃 fans 見到，記得同我講。好啦，各位觀眾，大家記住，日出康城領都喺第二座附近嘅位置啊。係啦，因為你喺商場行落去咧，即係你行喺商場度行 B 出口，之後咧我見到個領都牌，跟住直行，有個大斜路落去，之後對八達通一行，之後就係行，就係到。跟住我頭先俾你嘅片段，一直行就會到。我呢邊到呢度嘅，咁好呢邊到呢度。唔該大家俾個 like，咪 subscribe 我，唔中意就鬧爆我。好，我哋下次見，得閒再 send 啲測評嘅食嘅片俾你哋，拜拜。